如果你能夠講得出呢隻錶嘅 reference 咧，你就唔應該唔係嗰啲濫竽充數嘅 collector 啦，而你係真正咧即係咧對 IWC 有認識嘅玩家啦。咁 reference 5251咧，其實咧係1993年 around 嘅作品嚟嘅。嗰陣時咧就正值咧 IWC 咧就125週年，咁啊出咗咧一系列咧就非常之當日我覺得咧都係好勁嘅作品啦。咁大家見到我當日我自己成日都玩嗰隻5441啦，咁啊甚至乎咧喺嗰一年到125週年嘅時候有咩作品咧？咁你又講唔講得出呢隻錶嘅中文譯名咧？呢啲咧真係有晒三文陀飛輪、萬年曆、Chrono 嗰個時代咧，就都係一個劃時代嘅 complicated 嘅手錶。咁啊，我哋即係玩錶嗰堆咧，就即係台灣嗰個譯名咧，都即係好威猛嘅，叫戰馬。咁你話 IWC 戰馬咧，亦都係拍賣行嘅常客。至於 Reference 5251咧，喺125週年嘅時候咧，佢連埋咧幾款陀錶一齊出嘅。咁啊，佢當年嘅 size 咧，點解我哋話當日係劃時代咧？1993年咧都係一個細錶嘅時候啦。咁 IWC 咧就好少出咧咁大隻錶嘅，因為咧佢除咗佢嗰個月相嘅擺位咧，即係好有特色之外咧，其實個月相好大個㗎。咁後邊有啲青金沙咁喺嗰個藍色嗰度，即係塊青金石咁樣就整出嚟咧。即係睇，即係如果你而家咁睇就好難話睇得清楚，但係其實咧即係嗰個細節咧就好認真嘅。咁啊再睇翻咧。佢嗰個機芯咧，其實咧就係 IWC 呢一個咧自家嘅一個陀錶嘅機芯。咁啊螺絲釘擺咧，我好中意個擺位嘅。成個陀錶機芯嘅打磨咧，咁當年咧呢啲咁嘅手錶咧，亦都其實即係唔係一般人咧就會買嘅，因為都佢其實價錢咧都好貴嘅，當日都咁一輪咧，佢喺拍賣行咧呢隻5251咧喺拍賣行咧就咧一直咧都維持住呢個好高價嘅。都成20萬到，因為咧佢嗰個樣式即係有啲人話咧佢其實係 Portofino 嘅原型啦。咁啊，即係唔好成日講呢啲手錶係咩達文西啊，達文西咧其實只有一個殼係上邊望落去嘅達文西嘅，即係達文西畫嘅一個建築物嘅俯瞰圖。咁呢一個咧就係 Portofino 嗰個樣式嚟嘅，即係後尾細翻啲 size 啦。其實佢都係基於咧使用咗個陀錶機芯咧，所以當日出嘅時候咧就真係好大隻嘅，45至46 mm 嘅隻錶 size。咁啊戴上手咧，咁其實你一定係唔會即係俾人會覺得佢即係一個好成日常見嘅樣式啦。咁啊，我今日同大家講嘅時候咧，就係其實咧以前咧我都一直咧都就係好想買隻錶。咁其實買唔到㗎，因為太貴。到你識嘅時候，你買唔到㗎啦。你未識嘅時候，更加唔會買。第一自己當日咧，我講自己咧個消費力就未去到買到呢啲咁嘅金嘅有月相都算係 complicated 嘅手錶啦。咁再加上咧，即係嗰陣時咧都係好少會去嗰啲 AD 咧睇呢啲樣嘅。喺我哋1990幾年嘅時候玩嘅 IWC 係咩咧？最平價嘅 Portofino 幾千蚊一隻嗰啲啦，啲3706嗰啲 Chrono 啦，我仲記得3705嗰啲 ceramic 黑色嗰隻，而家變咗10幾20萬啦。嗰陣時都係萬零2萬蚊一隻嘅咋，即係差唔多爭幾千嘅就同3706。咁呢隻錶咧即係因為佢本身用咗嗰個陀錶嗰個大機芯咧，佢個錶殼咧都唔係話即係好細咁樣，即係因為你要睇翻咧，其實因為以前咧有啲人唔識嘅時候咧，仲以為佢用咗個陀錶咧喺入，跟住咧焊幾隻腳落去就當係手錶咁樣。即係佢除咗玩佢嘅特色之外咧，咁其實咧佢都係滿有歷史嘅，即係佢有佢嘅斜字體啦。咁不過咧亦都係同大家講啦，其實有時即係你見到呢啲面咧，唔係所謂嘅即係Elamo嘅瓷面嚟嘅，其實咧都係普通嘅印刷上邊嘅面咧。如果當日呢啲錶用瓷面咧，價錢又唔知啊。所以見到白面就即係未必係我哋所講嘅Elamo啊。Elamo大部分咧都即係會 stay 明喺佢嘅手錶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嘅，即係售出嘅時候。又唔會無端端咧送個Elamo俾你咁樣嘅，即係呢個其實都係當日咧，即係一個好普通嘅，即係一個白色嘅錶面，即係唔係啲咩特色嘢。咁再加上咧佢
都係膠面啊，佢成個樣咧都係好懷舊嘅。你而家睇咧就總係覺得咧有啲人會覺得哇咁怪嘅隻錶，咁啊但係咧你對於 IWC Collector 咧，咁當然係即係希望自己咧能夠擁有即係呢啲啊5441啊5251啊呢啲咁嘅系列咧，咁啊佢跟原裝嘅手錶嘅時候咧有個超巨型嘅木盒嘅。再睇翻呢啲90年代嘅手錶咧，個木盒咧，而家咧已經殘舊化晒，咁啊更加有味道衰晒㗎啦。咁我其實屋企咧一直咧都保持住咧呢一本咧125週年嘅 IWC 嘅 catalog， 因為入邊咧有好多咧即係我哋都係當日喺佢125週年嘅慶典入邊咧見到嘅好多即係好特色嘅作品。咁當然有好多即係亦都係我哋平日常見嘅手錶啦。嗰陣時啲達文西。嗱，呢個就係達文西啦，呢個型號。以後咧，你講達文西咧，你記住咧就係咧呢個一個建築物嘅俯瞰圖，達文西畫嘅。但係咧就其餘見到嗰啲咧就係 Portofino 啊、Portuguese 啊，咁另外嗰啲系列嘅。咁你就算而家睇翻啊，當日啊，你個達文西嗰啲萬年曆咧，即係跟咗呢個咁嘅年份咁樣，即係都覺得哇，真係好特別啊！幾百年之後就自己拎去換咗佢咁樣，就你嘅子孫咧當然唔係你啦，咁啊即係有嗰個佢嘅特色啦啊！即係有時睇翻呢本，即係其實今日講呢隻錶，但係再睇翻個 catalog 入邊，哇嗰啲 alarm 用 JLC 機芯，即係有全金嘅，即係其實咧呢啲錶咧已經咧即係喺我哋嘅即係手錶市場咧就已經即係絕跡咗好耐㗎啦！即係有時睇翻啲舊 catalog，即係有時我咧有個迷你倉。入邊咧有大量嘅錶書啦，同埋即係1990年代啊、2000年代啲錶書。嗰日咧成日想咧一次嘅執咗佢掉晒佢，因為都幾阻埞。但係咧有時睇翻呢啲舊手錶咧，就對應翻現今嘅手錶咧，就即係就唔係咁捨得啊，因為佢事實上咧都係令我覺得哇有好多即係經典嘅存在啦。咁啊睇翻呢隻手錶咧，近呢1-2年嘅拍賣咧就未嘅，我最尾見到嗰次咧就大約18萬度，咁啊當然係 full set 啦。咁隻錶咧朋友咧買咗，咁啊借俾我玩下啦。咁睇翻佢，就算你 even 你睇佢個機芯，即係而家對應翻而家嗰啲手錶嘅機芯啊，即係嗰啲打磨切割啊，都係好有心機。當然啦，佢只係一個陀錶啦。如果呢隻錶係陀錶咧，其實幾萬蚊都買到嘅。IWC 嘅 K 金陀錶咧，用呢個機芯咧，唔係即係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咁貴嗰啲陀錶。咁有時玩下手錶咧，即係覺得有玩下陀錶都幾有趣嘅，因為佢實在個樣式咧又同我哋唔同，即係而家啲手錶唔同啦。咁呢個斜字體咧就真係好正。咁我早嗰輪咧，我又見到咧，而家市面上咧都有啲即係假面嘅 IWC 啦。咁啊，大家留意下，即係細心留意下啲字體有冇走位啊。因為有啲而家即係乜嘢奇形怪狀嘅手錶咧，都喺個市場嗰度流通緊。咁啊不過咧，我曾經有個朋友見到就話：呢隻錶係咪假㗎？邊有啲月相擺喺右邊嘅？就係呢嘅，就係佢嘅特色啦。都係講一句啦，喺香港咧就未必有人係會十分欣賞呢類型嘅手錶。不過佢喺國際市場入邊嗰個需求啦，同埋嗰個熱度咧，就咧都其實長期維持嘅。即係我即係其實喺近呢1-2年咧，我更加睇到咧香港嘅玩錶嘅潮流咧，同國際咧其實有少少脫節嘅。我應該咁樣講，炒錶當然係緊接啦，即係你又炒我又炒，你又炒我又炒。但係其實好多玩錶嘅方，而家我哋香港玩錶咧已經咧即係減少咗咧，似乎咧對嗰啲機芯啊，又或者佢嘅 history 啊咁樣。咁如果你即係追求住都係抵玩咧，喺市場上邊咧就有無數嘅錶咧你可以買嘅。不過究竟到你最後個 collection 係咪擁有一堆好值得收藏嘅手錶啦？又或者你係擁有一堆好抵玩嘅手錶啦？又話咁就係另一個回事啦。即係我都成日嘅眼光咧，都一直都擺翻喺啲90年代啊、2000年頭啊嘅手錶，因為即係個美觀啦，同埋嗰個做工咧，我覺得係比較好。即係都係我自己嘅玩法啫，你可能唔同意。同埋咧，佢嗰陣時嗰啲做出嚟嘅 limited 咧，又話做出嚟嘅特色錶咧，無論喺 packing 啊、嗰個手錶嘅特色啊，又或者喺嗰個收藏指數入邊咧，咁我覺得咧都係有佢嘅值得玩之處嘅。咁亦都唔擔心，因為咧其實咧喺即係我都同我朋友講話，如果呢隻錶咧玩厭咗咧，
你拎去拍賣行，咁你梗係唔係拎一隻啦？你一隻唔理你啊！我話你拎埋你自己有幾隻咧去咧，你就會真正享受到咧。你喺嗰個即係手錶或佢一個 value 升咗嘅樂趣，就你唔需要太擔心咧。即係呢隻錶喺香港哇，咁啊擺嗰啲地方冇人要啊。咁啊，其實即係我身邊有幾個識玩嘅朋友咧，都曾經喺香港買到好多即係香港唔要嘅人唔要嘅手錶，而其實咧佢係好有個即係全球嚟講，佢其實係好多人都希望擁有嘅。咁啊，再睇翻呢啲手錶咧，咁啊，你話如果咧香港有一個朋友佢自己又收藏咗，又拎出嚟願意割愛啊，咁樣係真係全套咧，咁我一定咧會考慮嘅。咁啊，對比下我隻5441啦，咁我隻5441咧，咁一直咧我都當係我自己咧永久嘅一個藏品嚟㗎啦。不過咧就好後悔咧，就失諸交臂啦。其中一隻咧紅金嘅。同埋喺日本咧見過佢有白金啦、紅金啦，即係 platinum 啦、紅金啦，同埋鋼嘅一 set， 即係嗰陣時即係走失咗咧，都係一種即係遺憾啊！有時見到呢即係IWC 125週年，如果大家有興趣咧 search 下呢個 terms 咧，即係 IWC 125 anniversary 咁樣，你就會睇到咧嗰個年代就係 IWC 最輝煌嘅年代，有唔同嘅 line 啦，就唔係傾向一邊啦，唔同嘅 line 每一種唔同嘅金屬啦，佢嘅設計啦，都係即係唔好講劃時代啊，就係標誌咗佢品牌一個輝煌嘅時代。而家還看啊，即係你同一般玩家講 IWC 係咩？哇！即係啲最難聽嗰啲説話乜都出現啊，又或者邊度買而家乜啊，已經唔乜啊，即係。當你有時中意一個品牌，又或者個品牌曾經都係喺手錶嘅工業上邊，即係輝煌一時。有時嚟到今時今日喺香港俾人咁樣講，即係都係一種即係可悲嘅。聽得好多嘅呢啲説話，講呢啲説話喺網上打幾句説話又冇乜即係後果啦。即係你可以笑人啦，你隻錶咁嘅價錢買而家幾多錢？呢啲咁嘅説話咧，其實都係好容易嘅。咁啊，但係即係能夠喺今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隻唔會喺我哋嘅本地嘅 channel 見到咁多嘅，即係會出現過嘅手錶咧，都係值得咧，即係大家咧細味下佢嘅樣式啊。至於你喜唔喜歡咧，純粹個人嘅觀點啦。但係咧，佢無疑咧，佢係一隻咧，唔係你可以周圍都揾到嘅手錶啦，亦都唔係話咧你平日可以隨意見到嘅 design 嚟嘅。好多謝大家。